係入嚟啦，入嚟啦 ，Vivian 你同 MC 入嚟，踎低入嚟得㗎啦。哇！真係好多邊喎，睇下先，好多咩吊住。係啊，我咪話中途站，因為咧呢個唔係佢個竇，但係佢中途站。我哋落雨咧或者成日有機會成竇喺度。得唔得？呢度係咩嚟㗎？呢度係嗰個木湖瓦園啊嘛。係咩？哇喂！啲牆唔好掂啊！即係燒磚咧。唔係喎，頭頂都有喎，好似飛嚟飛去。頭頂都全部都係嚟嘅喎，係啊。唔係前面嗰堆喎。另一張。我如果突然間全部一次過飛晒出嚟咁點？唔我好驚啊！唔會唔會唔會。我哋低調啲喎。唔會。唔會。佢哋日頭應該瞓緊覺啊。點解你想走啦？我哋會知道我哋喺度。我陪你啦。你係唔影相，可以逐個捉佢。你把遮嚟啊！幫你揸住先。嚟，幫佢照上嚟啊！係啊，有啊，照緊啦。哇！有蚊啦，咬到啦。好痕啊！戴翻口罩先。但係咧，因為嗰個光度不足，人有少少木。我而家執喎，用夜視會唔會好啲啊？你夜視，唔係，但係你就阿阿東一定要影啊！影一張咧。入嚟啊！入嚟啊！